Hello，我係阿 J，而家嚟到迪士尼樂園啦。哇，今日好多人啊，睇下，哇，好多遊客啊，打招呼啊，千千。溫卡。怕醜啊佢。好，而家我哋入去先。可惜我哋今日落雨啊，所以我哋單車行去買飛嗰度啊，個個都單緊車啊。而家等入場啦，落大雨。你仲落大雨啊！你仲可以喺度錄㗎。有冇濕晒啊？唔該晒。即刻濕晒啦！入場先。而家仲有心情喺度錄影嘅。好多人喎。有影咩啊？咁多影，入去啦你。媽媽前面呀，你把這個給媽媽呀。阿七。哇！所以今日7月1號好多人過嚟迪士尼嘅。點解啊？你見唔到爆晒棚？我以為得我哋兩個喎。咁多人啦，你睇下。我以為得我哋兩個。你以為啊？幾多人嚟啊？我頭先睇過。我呢度。我的確以為乜？有旺仔牛奶啊！旺仔牛奶。其實迪士尼點會有旺仔牛奶啊？我想問。係啊。點解唔會有啊？我受唔到啦！我要飲嘢啊！我要去買嘢，你快啲去買水咯！你使乜買水啫？係啊，快落！好，我哋入到嚟鋪頭啦，我哋睇下迪士尼嗰啲糖幾多錢先。89蚊都 OK 啦，都唔係好貴啫。但你呢個唔可以再離譜啦，我睇下啦你。呢個99蚊咩嚟㗎？曲奇餅。都靚啦個。